咁你仲使做？你點解要做嘅喂？成雞嘢都攞出嚟講啦！我2、3層樓係醜喎，你咪戇鳩嘅。咁點解冇攬安全帶？你又要開車啊？我都未準備好你架車去差館，唔撚使俾錢嚟差館，唔撚使車錢。咁而家真係去啦，係咪？去就唔好嘈啦。你收撚皮啦！乜撚嘢啊？講乜撚嘢啊？乜撚嘢㗎？即係走我屌你個老母閪嚟㗎！撚埋，戇鳩仔，咁都走撚埋。等咁耐又點啊？咁你都係要做㗎啦。揸 Uber 咪唔撚使等咯。你咁樣做咪盞做死自己，你咁樣關你撚事咩？窿閪又係手咩閪啫？你揸的士會仲窿閪啊？咁講。打出嚟啊！我有成百雞嘅。咁你仲使做？你點解要做嘅喂？成雞嘢都攞出嚟講啦！我2、3層樓係醜喎，你咪戇鳩嘅。揸車啊，有錄音有錄音㗎。我夠有得錄影都有得錄音咯。得你有車牌啊！而家你揸住嗰架閪的士咋？我想話咧，安全帶攬緊咯。我想話咧，佢成日都中意就冇攬安全帶，我停車太張節省。咁點解冇攬安全帶？你又要開車啊？我都未準備好你就開車都仲好。真係啊！喺度，我就好啊！攬安全帶第二次警告。第咩二次警告啊？你話你有 cam 噶嘛？開出嚟聽下。你幾時有第2次警告啊？你唔係停喺度咩？唔係警歌咩？講時間啊嘛。我哋咪玩咯。嚟啊！報警啊！唔使報警歌喺度。你咪報落車。警告咩？開車跟住。你咪叫警察過嚟咯。你叫警察過嚟咯。話說有一日朝早，有幾個男仔趕住返工，等唔切巴士，所以上咗架的士去皇崗巴士站拎自己架車開工。點知一上車，個的士佬就即刻發脾氣，講晒粗口，叫班男仔咁近就搭巴士啦。佢排的士站排咗1個鐘先等到個客，嗰班男仔都同個司機大佬解釋，話佢哋趕時間返工先至搭的士，但個的士佬完全唔收貨，仲一路喺度發脾氣。佢之後仲晒命，話自己銀包有1萬蚊現金，串班男仔係窮鬼。點知班男仔都唔係善男信女，直接反擊話自己有3層樓揸手，你嗰1萬蚊留返去買廁紙啦。的士佬見自己威唔到，竟然玩陰招，話班男仔拒絕帶安全帶，之後仲特登車佢哋去福田警崗，話要揾警察拉佢哋。警察仲未嚟嘅時候，的士佬繼續發傻，佢喺嗰度兇人話：你哋而家知我咩料啦，等我慢慢玩死你哋。之後再問佢哋喺邊間公司做嘢，因為佢會派人上門搞事。點知班男仔一啲都唔怕佢，話佢哋開會計師樓，都有上市公司同佢哋合作。你想揾我哋尋仇，網上隨時可以揾到我哋地址。跟住的士佬仲抵死，竟然同阿蛇講有2個乘客一身酒氣，快啲捉佢哋去吹波仔。結果即刻俾人串，係啊，我哋啱啱飲完酒，原來而家乘客飲酒犯法嘅。呢一下串到的士佬真係想揾窿捐，佢唯有發脾氣話：你哋要玩就同你哋慢慢玩。點知搞咗1個鐘，的士佬自己無癮，死死地氣話要走人。成件事睇落去根本係的士佬自己捉蟲。佢首先嫌路程太近，之後又炫富唔成，最後仲要報警，俾人當小丑咁樣玩，真係抵佢俾人笑足一世。